點火，點火起飛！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最新一集嘅耶教 V 運運，我係轟雷金剛星啊！我係多龍啊！咁啊，講講台務先，我哋下邊有3個 QR code，分別係 Face、IG 同埋 PayMe QR code 啦。咁啊，歡迎 follow 我哋社交平台，歡迎打賞我哋隨緣落座。咁啊，大家如果第一次入嚟聽嘅話咧，咁我哋台主要做2個節目嘅。大家而家聽緊嘅耶教 V 運運啦，講關於一啲基督教日事啦，有個案分享。咁啊，主要講耶穌嘅。而我哋台另一個主打節目咧，就係劇出驚人。咁咧就係講一啲關於香港舞台劇場、電影劇集有劇本嘅都會攞出嚟講嘅。咁而我哋每個月咧都會更新呢個 OPCG 同埋 PDCG 嘅相關資訊嘅。咁啊係啦，我哋台務到呢度。咁啊，我哋早嘅連續幾集已經講咗一啲關於兔尾子嘅 case 啦，翻呢個新義安靈恩派教會嘅一啲嘅經歷啊，係啊，咁啊我相信我哋自己本身聽緊啦，定還是聽眾都有一個心中一個疑問嘅，咁點解間嘢咁癲啊，都仲會中個頭埋翻咧？咁啊，我覺得呢樣嘢咧，兔尾子有同我哋講嘅，咁就我自己咧都覺得好常見嘅。我哋之前心靈課程都講過啦，即係當你喺一啲唔開心啊，經歷緊一啲好艱難嘅時候咧，當你走到無力啊，係啊，都特別容易會中個頭去呢啲嘅地方啦。即係不論你係走去上呢堂啊，即係你覺得你嘅事業或者點樣有啲嘢棘住咗喎，你可能會走去覺得上呢啲咁嘅增強你自信心嘅堂，就可以令到你飛黃騰達咁樣。嗰個咩隔離添嗰個咩百萬圓桌都上呢啲咁嘅堂咁啊！我想仲唔掂咁？你咪垃圾，你咪垃圾，你咪垃圾嗰啲類似嗰啲啦，係啊。咁我自己覺得心靈課程某程度上都有一啲操控嘅手段喺度啦，咁而我都根據呢幾集嘅內容，都覺得新義安咧多多少少咧都有呢啲咁嘅嘢嘅，咁啊係啦，咁啊都佢亦都明確解答咗我哋啦，咁啊講關於一啲係咯，總之經歷咗一啲人生嘅唔如意，一啲嘅低谷啦，咁所以就中咗個麻頭埋去，咁就係啦，咁啊以我哋而家嘅了解咧，佢喺休息咗一排之後咧就清醒咗啦，佢亦都應該冇再返呢一間，係咁啊係啦，有冇特別嘅補充？所以講埋佢嗰啲有好多都。哦，係啊，有多騎呢嘢嘅，即係之前都講過好多呢樣又唔做得，嗰樣又唔做得，又唔玩得包晒，又唔玩得恐怖 game 㗎，係啊，又唔玩得 Silent Hill，跟住又嗰啲更加你冇連電子遊戲都唔得，你更加唔好講啲現實嗰啲咩碟仙啊，咩問米燒香啊嗰啲，即係講電子唔得㗎啦，唔得，你唔好問咩，睇《咒術迴戰》咯，睇《咒術迴戰》又唔睇得啊，咩《哈利波特》嗰啲講魔法嗰啲唔得啦，死硬啊！咁啊，仲捉 Pokemon 諗住咗佢嚇，係啦，咁啊係啦，呢好多呢樣唔得，嗰樣唔得啦。我哋而家現代人眼入邊睇覺得好奇怪嘅嘢，咁啊每一樣嘢有唔同自己嘅靈啦。咁啊講話咩上幾集講過天主教有天主教嘅靈啊，咩跟住有啲。你一懷疑佢啦，咁佢懷疑有懷疑嘅靈啊，即係咩都靈咁樣啦。即係簡單嚟講嘢，如果你老屈佢，你有老屈嘅靈，咁啊咩都有一個靈咁樣。我發覺對呢啲教會有一個好容易嘅方法咧，就係由古時遺落嚟㗎啦。即係你阿爸阿媽開始已經遺落呢個方法，令到你可以駁佢嘴咯。即係譬如你話我咩靈啊？假設求其啦，我喺玩火機，咁你話我咩靈？唔專心嘅靈啊！你開個禮拜口啊！呢個水講過，即係
咁佢就會猜啊，猜啊，錯，你撞鬼啊你有烏龍茶嘅靈啊，你有烏龍茶嘅烏鬼啊，猜啊你把口啊你有口水講過係啊，即係啊，以前我都係唔吉你咪撚出口，猜。你總之講唔講，你咪撚再講啦。就係閘住咗你先，閘住咗你，猜咗你先，開你把口啊你，再加句你攣口水講過，一係好嘅方法係咪啊？提供係咪啊？即係嗰啲新年嗰啲唔使你哎呀你死講死咪猜你，新年大吉利是，嘿，總之你講嗰啲咩嗱喂，新金剛星你好似有。睇好啲 follow 好多女女喎，未講，我都未講。鹹濕嘅靈鹹濕嘅邪靈啊，猜喎你把口啊，睇下女仔啊，唔係啊，猜你口水，大吉利是啊，嚇咁咪有鬼啊，咁樣即係咁樣咯，係啊，猜。邊有咁易有鬼啊？猜過你把口咧，口水講過大吉利是過你，係閘住閘住反彈嘅，仲要係即係話啦你崇拜玩電話又唔專心嘅邪靈喎，咁樣。我猜你把口閘住，反彈過你嘅咁樣。話呢啲個方式就係人哋，因為佢都係靠講啊嘛，靠講令到你有啊嘛。咁我相信真係有邪靈嗰班人咧，係唔會識講猜啊、大吉利是啊咁樣嘅。即係如果咁勁都。會唔會就成個地獄就喂撒旦喂，原來坊間有招叫猜喎，我哋用咁樣。我諗佢冇諗過原來用到呢招咯。不過唔係啊，因為但係嗰陣時佢都跌，即係好。係我而家咁講嘅。咁詼諧咁講咧，嗰一刻都係唔開心嘅情緒，加埋佢又好似俾到啲 insight 你喎，你又哇好似講得好啱喎，又唔會猜佢嘅，好似有啲道理喎，咁你就真係中晒大伏咯，就係呢啲，又好似有啲嘢喎，係啊，即係譬如講到似層層咯，你聽日你今晚可以翻屋企瞓得好㗎啦，咁你今晚可以翻屋企瞓得好喎，即係佢有啲咁嘅經歷㗎嘛，你今日翻屋企又瞓得好喎，咁你又覺得好似琴日係有用喎，係啊，有用喎，咁你又唔會猜㗎，猜咁你咩今晚瞓得唔好啫，你又唔會咁講話，即係你會令到佢覺得嗰樣嘢好確信咯，係應該係敬拜隊之後覺得頂唔順啦，停咗一陣之後發覺醒啦，醒啦咁樣。醒又源自於佢真係佢有一個物理上去有一個遠離咗，係啊，就容易啲醒翻啲。老實講咧，即係就算可能你有聽過節目，你有翻過呢間教會咧，我都確實我係對你而家你描述緊，我未知呢幾時來信描述緊呢間教會咧，我係存在偏見㗎。係，我係覺得係邪教嚟㗎。少少，你少少咋？我覺得全邪喎，全邪教斂財喎，我覺得係。係斂都斂財，都斂㗎啦，都斂㗎。上次咪講過佢哋收錢㗎啦課程。係啊，全邪教斂財喎。係啊，就係覺得天主教有靈已經覺得好奇怪啦呢件事。係啊，你夠趣初嘅天主教同初。天主教係啊，大家利是，你啱先講過咁樣。耶穌做阿媽生嘅。係啊，初就係咯，即係個人到清醒翻啲，你就會嗰啲嘢怪怪地喎。係啊，咁先至識醒咯。我覺得呢啲好緊要啊，物理上邊直接隔絕佢就會。真係好啲，真係好啲，邪邪地㗎啦，邪邪地。我覺得邪，全邪佢。全邪啊！我覺得係全邪斂財咯，我覺得係。係啊，係啊，我覺得佢哋已經掌握到嗰種直擊你心靈同埋催眠你嘅方法啫嘛。係啊，係啊。佢哋識呢樣嘢啫嘛。係啊。如果我識我都，我使得你哋課金啊仲，你仲照我塞錢俾我使添啦。跟住俾人拉咗。俾拉乜撚嘅？而家佢哋都未俾人拉，咁我會俾人拉啊！我拉鳩佢哋先。之前咧，我哋喺好早期嘅集數裏面講咗個搭雞棚嗰個叫咩？咩
戒毒乜哦，陳兆卓咯，走撚咗咯，走撚路嗰個。拜鳩攞幾千萬，拜鳩講咗咁多年見證又乜成嗰啲嘢，拜就係咁啦。假見證就係咁好用，就係咁。我建議你咧周圍講，的確好使，的確好使，假見證的確好使 cut， 假見證的確威嘅真係黐線，勁癲啦！不過我覺得應該都聽咗好多集呢啲黐線嘢㗎啦。咁啊係啊，都我覺得提防啦，冇辦法去杜絕呢一啲嘅人喺即係呢啲嘅團體喺呢啲虛弱嘅人身上面揾窿去撩。我覺得呢件事你就算冚佢哋咧，都冚唔晒。你就算有方法冚佢哋，都冚唔晒。譬如你間教會執柒咗啦，其實唔知邊度又會東山再起。假設個教會執柒咗，嗰個阿頭俾人拉咗啫，最多都係。就算真係犯法啦，俾人拉咗啦，佢下面識得呢種伎倆嘅人係唔會就咁拜歐噶嘛。係啊，咁個阿頭俾人拉咗，我咪做阿頭咯。我咪做阿頭咯，或者我開一個新嘅教會，我咪就攞最多油水嗰個咯，係會咁咯。係啊，所以冇辦法，只能夠自己提防，只能夠自己提防。聽呢啲節目就係提防呢啲咁嘅閪嘢。冇錯，呢啲閪冧嘢。咁當然啦，你都可以聽 Holy 傳道嗰啲，你分別究竟邊啲先係真正嘅神蹟啊，真正嘅俾鬼附啊嗰啲啦。咁我就冇辦法指引一個正確嘅方向㗎啦。老實講，呢啲靈力低嘅，感受唔到㗎啦，唔好意思。係啊，好落地㗎。我頭先提議咗㗎啦，我哋方法就係開你開咁啊！邊有啊？呢啲嘢邊有乜鬼啊？大家利是過你咁樣咯，咁啊係啦，呢幾招你老豆老母留俾你嘅，係啊，即係攞嚟做啲咁嘅新年啊！你拜山嘅時候猜下你啊，咁樣係啊，你知道。咁你拜山嘅時候講錯嘢咧，你老豆老母一猜一下好笑咯喎，就好似冇事咁樣嘅咯喎，唔猜過你唔咩嘅喎，一猜就冇乜事都冇。你話嗰招幾勁一猜化解係化解嗰個猜，簡單手法，唔需要任何靈力猜，就係咁。係啊，個 cost 又低喎，cost 又低，係啊，個 cost 又低，一廢解咗解怪可以幾勁啊！猜一猜，one piece 做例子，一猜嗰下就已經完成咗件事，幾好。咁啊，係為止咁感謝啦，下次可能會講翻呢個 Eddie 嘅題目啦，睇下會唔會轉心下去啲題目，跟住就講下 Eddie 嘅題目啦。咁啊唔好心急，我知你都唔會心急嘅 Eddie，因為都等咗好耐，有時都係只係溝通傾偈嘅啫，同佢唔係佢提供任何嘅咩咁樣。咁啊回應咗啦，咁啊不如講下你好似有啲想講。係生活分享。撞鬼喎你好似。唔係撞鬼。件事係咁嘅。之前咧就喺再早嘅集數咧，同大家講話，我啱啱開始駕駛呢件事啊。咁其實呢件事駕駛高達唔係揸車嘅私家車啫。咁啊，啱啱開始做新嘅聯邦軍駕駛員。OK， 呢個揸私家車啦，咁樣喺以而家出節目嚟講咧，就應該啱啱好揸咗1年嘅車啦，已經。咁就喺上年嘅時候講話出路啊，剩嗰啲好緊張啊，依家都改善咗好多啦。咁而家屌你老母，冇死啊咁樣。冇，咁我又冇。暫時我揸呢1年車都未上過車 cam 特警呢個 YouTube 㗎。屌你老母啊！開場屌你老母啊！冇，友善駕駛。咁啊係啦，咁啊揸咗1年車啦，咁啊尋日咧遇到一間大單嘢，都對我嚟講咧，我駕駛1年嘅經驗嚟講，對我嚟講都大單啦。咁樣就我喺去緊元朗，中途經過青山公路啦，咁喺中途咧就爆胎，嗰爆胎咧唔係嗰種有粒釘攝住咗，係啊，跟住粒釘慢慢漏氣，唔係嗰種，唔係嗰種篤崩廢個胎，我仲可以行多幾多 kilo 係啊，頂到你去胎鋪，唔係直頭係
戒到嘢，劏咗條胎一個大缺口，跟住成架車近，幾乎失控咁樣啦。其實嗰刻係勁驚嘅，因為都以為要喺呢個青山公路度交代咗條命，要翻去耶穌身邊㗎。你能唔能夠翻耶穌身邊先？我唔知啊。以求身平安嘅靈恩派嘅角度咧，我應該唔得啦。你落眼地獄落眼地獄見，但係我所以佢哋個冇錯啊，得救嘅人少啊得救嘅時候，一去到嗰個審判台嗰度，你攞你 IG 個放大鏡嚟望下，唔使啊，唔使啦。求其點有咩嘅靈，咩嘅靈，咩嘅靈，眼鏡靈啊，黑色嘅靈啊，暗瘡嘅靈啊，胡鬚嘅靈啊，裸露嘅靈啊，咩鹹濕嘅靈啊，射精嘅靈啊，乜都有。係死硬啊！咁啊係啦。咁今集係悼念活動啦，今集係悼念紀念咩？金剛星紀念特輯。快樂命冇事，平安無事。我哋使唔使做定咧？其實每一個人紀念特輯，隨時死噶嘛。我又即刻用啊！菜你把口即刻學以致用。大家利是。咁啊，係啦，咁啊我當時中線啦，近成架車震啦，跟住 feel 到啊唔對路，因為咧呢個唔對路咧係我喺一個落斜坡嘅位啊，佢都有少少危險啊。我喺落斜坡嘅位爆胎啦，後邊啲車咧開始閃我燈啊！我就諗緊係都有線嘅，都有線。係啊，因為當時提醒你話你爆胎戇鳩咁樣。係冇錯。跟住當時咧嘅嗰個時間點，我爆胎時間點嘅交界咧，又喺我要唔要呢個5點零6點咧，係時候差唔多要着車燈啊！咁我車就未着燈，我以為大家提緊我，喂，你閃燈即係個燈啦，即係我架車喂日落啦，你仲未開燈，我以為係咁。係。點知原來係我爆胎喎！跟住我而家先諗翻轉頭，原來嗰啲人閃我燈係講緊，喂，你戇鳩你爆胎啊咁樣。跟住我就要扭啦，我嗰一刻扭都急地啦。跟住去嗰啲捱到去架車近捱到去嗰啲警察嘅 check 人哋超速咧嗰啲，我借咗嗰個位嚟去處理我個要換士啤胎嘅嘢啦。咁跟住我都係我啱啱揸1年車遇到呢件事咧，我係勁無助啦。跟住因為高速公路啦，然後啲車唰勁快咁過啦。跟住然之後要扭開，你要扭螺絲扭開個胎啊！你睇嗰啲 F1 就一下嘅2秒換胎嗰啲，2秒可能都慢啦，我唔知啊。即係嗰啲2秒換4個胎㗎，應該係。即係嗰啲你就以為換胎呢件事好易啊！即係如果你爆胎自己處理咧，我自己咧係用咗勁耐時間，同埋我冇換過，即場上 YouTube 睇點樣揾啦。即係平安嘅都感謝主嘅平安嘅。咁跟住咧扭換啦。喺呢件事咧，我未到 V 運嘅部分，咁咧就我處理好晒我嘢之後咧就你有後備胎嘅咩？有喺車底嘅，喺車底個底盤下邊。每架車都有㗎。我諗 suppose 係啦，正常嚟講應該都要有嘅。咁啊，跟住係一開頭我連我架車個後備胎喺邊度都唔知啊！你點知㗎？唔係。你嗰當刻點樣知啊？我有曾經跟我師傅一齊，我師傅遇過一次爆胎嘅。係。咁我就睇過佢點做，我估㗎咋，因為我都唔識，因為嗰時我未開始揸車㗎嘛。停架車，佢就開住佢。唔係，總之有啲螺絲扭啊成咁樣，我唔詳細講啦。總之個步驟就係咁。咁咧就我總之就喺無助嘅情況之下，咁樣慢慢處理好我心情之後，處理埋我架車嘅嘢，跟住就繼續上路啦。咁件事就係咁嘅啫，因為做嘢啫，做嘢工作嚟嘅啫。工作呢個純粹一個，只不過夜啲。駕駛新手喺公路上面爆胎，第一次有啲騰雞咁樣啦。咁我即將進入 V 運嘅部分啦。咁 V 運咧就係其實咧，轉音樂即刻轉。咁咧就其實咧，我本身冇放呢件事喺心嘅。咁咧就話説咧，我喺呢個爆胎事件嘅前一晚咧嘅發夢啦。
有夢見過我師傅嘅。咁如果大家知道點解我而家揸車咧，就聽翻早之前我啱啱開始揸車嘅集數咧，有講過咧點解而家我需要揸車嘅工作啦。你講啦，而家講好短啫嘛。咁簡單嚟講就係我師傅走咗，佢走咗咧唔係話冇翻呢份工，係諸葛亮咁 pass 嘅。 away 嗰種走咗，諸葛亮嗰種走咗，過身嗰種走係鞠咗，躬盡瘁，死而後已嗰種。係啦，係啊，咁啊跟住即係唔係做緊嘢走啦，係一啲事啦，係一啲事佢喺放工嘅時候係我覺得叫近乎係自己嘅身體問題，所以離開啦。係但係其實呢種身體問題亦都不能夠避免嘅。除非你即刻做手術，或者當時之前即刻做手術。如果唔係，基本上你冇辦法救得翻嗰啲病嚟嘅，即係冇得救嘅。其實基本上係有啲走得好急嘅病，攞命嘅嗰啲走得好急嘅病啦。咁跟住然之後輾轉之下，咁佢就將個 post 同埋呢架車就俾咗我咁樣啦。咁啊，跟住我就加高達咁喎。通常啲駕駛員冇咗，就要揾駕駛員啫嘛。揾駕駛員，我就係咁啊！阿拿安咧嗰個男仔嗰個隊友揸啲就揸 G-Fat 㗎，跟住係啦。簡單而言就係呢個故事咁樣，跟住我就繼承咗呢個車同埋佢條 team 咁樣啦。咁樣跟住坑嘢嚟嘅都係。係啦，不過呢啲唔講啦。然後咧就喺我前一晚咧夢到我師傅，咁咧我見個夢嘅內容咧，因為咧嗰個時間點係其實唔合理嘅。我按故事嘅順序，係啊，我按故事嘅順序咧就係我哋一齊成班同事去食飯啦，咁包括師傅啦，咁我係二師弟嚟，咁啊仲有個大師兄啦，咁啊跟住同埋有個再細嘅徒弟仔咁樣，跟住其餘嘅人咁一齊坐喺佢個 team 啦，食飯啦，嚟㗎嘛，係啊，全 team 都係個 team 係嘛？唔係，大師兄係分咗做翻另一 team 嘅 leader 㗎啦嘛。即係佢有自己自立㗎啦嘛，我係二師弟嚟㗎嘛，我係豬八戒嚟㗎嘛，咁啊跟住個場口咧就係係啦，我師傅最中意打邊爐啦，霎啦咁樣，跟住大家打邊爐，唔使諗啊嘛，成日話係啊打邊爐啦咁樣，跟住就係一啲大家可以想像係一啲成班麻甩佬打邊爐咁樣，嗰啲放題啦，係啊，跟住 OK， 咁跟住走啦。大家食完啦，散啦，咁啊跟住講拜拜啦，咁樣跟住之後突然間我哋一齊行緊去車站嘅時候，跟住之後我師傅咧就同我講話：喂，我有車啦，走啦，拜拜。跟住呢句咧，我就突然間喺個夢裏面咧醒起咧。啊唔係喎，我師傅走咗㗎咯。係咯，有車。我師傅走咗㗎咯，咁樣即係跟住我就係嗰啲男人拜啊，即係男人拜唔會咁樣拜我，即係就嗰啲咁樣拜。跟住係啦，其實冇嘅，冇內容或者喂睇住啊，你架車爆胎啊，即係唔係嗰啲 One Piece 嗰啲船精靈嗰啲，唔係頂住先，唔係 One Piece 嗰啲船精靈嗰啲，但係係啦，總之就係唔知點解咧 V 運運嘅事件咧就係、佢留個1年前佢留咗呢個車同埋呢條 team 俾我，跟完之後咧就我早2日夢到佢。咁跟住之後咧，尋日就遇到呢單大爆胎事件咁。我純粹我自己個人嘅 V 運嘅諗法就係、佢可能想透過呢樣嘢提醒我一啲嘢，但我 get 唔到，係啊，所以我喺我喺青山公路差唔多啦，係我喺青山公路大爆胎。我唔知，我就純粹分享下生活分享，就係一個駕駛新手遇到青山公路大爆胎，要去緊急處理，然後前一日係架車嘅原車主有夢到咁樣咯。我唔知啊，唔知。嗱，開放觀眾留言，可能話俾我知。唔係喎，我覺得呢啲係留一啲嘢，係要睇你究竟有幾咁喺嗰個夢裏面同佢個感受幾咁足，有幾咁大咯。
係一啲你瞓醒會記得嘅夢。我覺得咧呢一個係一個指標嚟嘅。係有陣時你瞓醒會諗多夢都記撚得嘅，我成日都你瞓得差，你係可瞓得能係差啦啊，你。可能係咯，我勁撚多夢都，我成日都我係捉住收嚟朵，喂，講嘢你聽啦，跟住就頭先發嗰啲夢咧，咁講到佢瞓着翻咯。你瞓得差啦你，我好少嘅，其實我唔多起身會好深刻嗰個夢嘅，但係咧因為咧我發嘅時候咧嗰個嘅次序咧係出現咗話我有車啦，跟住先至到打邊爐嘅，咁但係成件事係唔合邏輯噶嘛，係但係發夢嘅就係咁咯，跳嗰個時間，我純粹順翻個時間線同大家講。咁就係咁咯，可能佢想透過夢呢件事有啲 message 想同我講，但係我 get 唔到，我自己嘅 V 運諗法可能係咁，係就係咁啦。簡單嚟講，有咩靈啊？有咩靈？爆胎嘅靈啊？唔係爆胎靈，係嗰啲咩如果真係叫嗰隻鬼，嗰個鬼有名嘅，咁係咩靈啊？屌你老母！即係嗰隻鬼啦，而家嗰個人個名，咁我乜撚啊？即係唔啱道理咯。即係譬如咩 Benedict 嚟，我見到發夢Benedict死咗啦，跟住或者我見到佢隻鬼魂出現咯。咁嗰隻係咩靈啊？福爾摩斯嘅靈定奇異博士嘅靈啊？黐撚線！我自己覺得可能係有啲關係嘅。係咪啊？真係有啲關係啊！我唔知啊。我係寧可信其有嗰啲嚟嘅。寧可信其有啊。係啊，因為我冇嘢信啊嘛。唔係因為我冇嘢係好，即係我唔係嗰啲點講咧？好少發生呢啲嘢喺我哋身上咁講。係啊，即係我每一次我都會揾一啲原因問點解嘅，譬如我啲朋友好耐冇見咧，我夢到見到佢咧，我都會私底下揾下佢嘅，係啊，即係睇下佢死咗未咁樣嘅，真係㗎，我驚佢死咗啊！你最近有冇咩事？係啊，唔係即係係可能佢有時會有啲 IG 咁樣打咩 message 下佢咁樣咯，就唔係講個廢話嘅啫。就唔係即係 send 下啲廢話廢圖俾佢啫，就睇下佢有冇反應咯。如果佢冇反應，即係可能佢死咗咯，有機會。即係佢已經過身啦，但係佢啲朋友屋企人冇話俾我聽咁樣，即係有呢個，因為我自己都我自己就會都成日都發夢啊嘛。我成日發夢，我都會夢到一啲人啦。我最近期咧，即係 exactly 咧，我上一次瞓覺嘅夢嚟嘅，即係最近就係。即係我上一次瞓覺嘅夢，即係琴日就今朝早瞓醒嘅夢啦。跟住我見到一個我以前嘅中學老師，我以前中學老師，即係我嗰個中學老師咧係肥嘅。如果你譬如鬼大人嗰啲都識㗎啦，即係其實佢都識嘅。不過就佢未見過真人啫。未見過真人，即係只不過就之前成日講。咁一個打詠春嘅肥佬嚟嘅，係啦。咁我哋會有個俗稱啦，但係唔講個俗稱啦。咁啊佢係一個對我哋幾好嘅老師嚟嘅。咁咧我而家我唔肯定佢巴老陳未，唔肯定啊，真係好唔肯定嘅。咁我夢裏邊咧就係應該係一個類似係嗰啲地鐵站，又唔屬於地鐵站喺大型地方嗰度嘅，要坐電梯嘅。咁啊落到去，跟住之後咧，我見到佢喎，跟住我就哇！Hello， 跟住攬住喎，即係即係相擁喎。佢嘅意思咧就好似係等緊我去傾偈咁喎。跟住我話好耐冇見啦，咪傾下偈咯。因為咧我所知咧嗰個老師咧係有食煙嘅，即係我哋會知道咁深嘅嘢嘅。我哋會知道嗰個老師有食煙。搭我膊頭咪唔係啊，唔會搭我食，但係佢唔會喺學校食煙，佢都捉你食煙。但係咧。我以前冇食煙嘅，會捉其他同學食煙啦。但係咧，我以前係 friend 到咧，係會知道邊幾個老師係有食煙，私底下有食煙嘅。有時會私底下約佢哋出嚟咧，好少喎，不過都會嘅。佢哋喺度食煙又煲煙，會嘅。跟住之後咧，咁咧就同佢
喺度行啦，唔知傾啲乜嘢，傾下咧就話類似就話，例如你而家佢話你而家你唔信嗰啲嘢噶咯喎，唔信嗰啲因為我唔信嗰啲西方醫學嗰啲嘢嘅，係啊，唔信係你信嗰啲乜鬼嘢，跟住我諗下佢講乜嘢咧？講呢嘢係啊，我而家係盡量如果自然療法，自然啲啊，好食嘅嘢先食啊，即係譬如發燒食退燒藥咪得咯，唔使乜都食嘅。即係如果真係發燒，如果唔想咁辛苦，食退燒藥就得㗎啦，就唔使呢樣食啊，食抗生素啊，唔會食呢啲嘢嘅我，即係即係盡量係最自然，藥物當然都依賴嘅，但係都會做最自然、最真正嘅食物嘅方式去幫自己啦咁樣。我傾，真係好好傾喎，跟住咧佢傾到咧，我捲煙啦，跟住我食煙啦，佢帶咗我一個商場嘅上面嗰啲花園嗰度，跟住咧就坐咗喺啲木凳嗰度，跟住我食煙，跟住我話你都食㗎咁樣，佢跟住我食下煙，跟住咧最尾咧嗰下咧就係咧我要醒啊，即係我要醒，跟住之後我同佢講話，係唔得啦喂，我走啦，同佢講走啦，好咁啊，再見啦，咁走啦，跟住之後咧就走，我一走就醒咗啦。即係我好似自覺要醒，跟住之後一醒我一走就即係我就衝咗出個夢境就醒咗啦，咁樣。咁我而家好想知咧，嗰個老師咧，嗰個老師咧喺教我嘅時候都大年紀㗎啦，即係講緊我哋嗰間學校咧係有啲好大件事嘅事情發生，而嗰啲大件事嘅事情咧係佢喺好多年前發生嘅，佢都已經喺度教㗎啦。咁所以佢任教多年，又年紀啲咁上下嘅。我哋畢咗業之後咧，佢都差唔多退休㗎啦。咁我畢咗業好多年啦，所以佢都係應該退休好多年啦。曾經有個人咧聯絡我咧，話揾唔揾佢嘅，跟住我因為咧嗰個中間人咧，我係唔想同佢接觸嘅，係，所以我就冇興趣，即係冇興趣同佢一齊去揾翻呢個人。係啊，揾翻呢個人，因為佢應該係移咗民去英國。OK， 跟住佢翻嚟香港咁樣嘅，跟住之後咧我就嗱呢樣嘢係迷一般嘅嘢。如果咧呢單嘢咧，因為你講呢單嘢啦，係啊。如果呢單嘢咧，我發現我過好似有啲佢揾咗，原來佢已經過咗身啦。咁過咗身，我都當佢係 V 雲嘅啦。如果咧係呢2日過身嘅話咧，我係10級 V 雲，十級 V 雲啦，10級 V 雲到啦，係啊。就問我係後悔冇買六合彩 number 嘅啫，即係呢啲咁嘅嘢啫。即係我覺得係，即係不過我見到佢咧，你問我話咧，因為感受最緊要嘛，我幾開心嘅喎，因為呢個老師係對我哋好好嘅。係。曾經咧，即係嗱，我唔係悼念呢個老師啊，因為老師如果未死係唔需要悼念，只不過講翻童年回憶，就係咧，我試過咧，好撚即係冇禮貌噶嘛，我哋啲學生就狂敲個教練室個門，跟住之後咧就想揾個老師，然之後咧就俾一個之後教我中文嘅老師咧就訓導主任我記得好似係訓導主任嚟嘅，屌柒我。之後我同我個訓導主任都 friend 嘅，之後都真係想 friend 嘅，但係可能我細個，我諗中2啊，跟住之後我狂敲門，跟住即係俾佢滴咗我入去，跟住屌啦，屌完之後咧，跟住另外嗰個好肥嗰個老師咧就行埋嚟，即係我夢境嗰個老師咧就行埋嚟，呢個真實，不過呢個唔係夢境，係真實發生，跟住行埋嚟就講話邊個啊？你邊一班啊？跟住就話呢個我嘅，我睇佢嘅，跟住你行開先啊，我嚟屌啊！跟住又屌佢，跟住嚇，跟住話冇禮貌啊，開門啦！跟住之後跟住嗰個訓導老師一走咗，跟住就喂醒目啲啦，切唔好搞我啊嘛咁樣。跟住我喺度笑咗勁耐，跟住就話快走啊你！即係佢係咁好嘅啫，我哋係啊，即係佢又唔係冇教我，就話嗱，你唔好搞咁多，你唔好咁冇禮貌，搞到我啊大佬你。不過我而家。嗱，你揾我，你正正經經揾我，你唔好咁咩？係啊，跟住就，我係咁樣，
係會燥嘅，我知道。如果咁樣即係會俾人屌，係會燥嘅。跟住之後，唔知喺嗰一刻就咁興奮，想咁樣敲門法喎。完全你問翻我而家點會咁敲門㗎？但係嗰刻係個腦斷咗一條筋啊！即係覺得一定要即刻要揾到阿 Sir，報警咁好似，因為死咗啊！呢啲咁樣。跟住但係嗰阿 Sir 就係佢個反應就係幫你喺嗰個人面前落咗你面先，屌你啦！嗰一走啦，佢話係冇嘢，你走啦咁講。跟住就幫你打發翻佢，然之後咧就佢都話俾你聽，下次冇乜敲門啊嘛，大佬啊，搞唔我啊咁啊，跟住之後醒啲啦咁講，跟住之後我傻嘅笑啊你啊笑，跟住就話走啊，快走啊，咁之後跟住走咗。即係喺嗰個老師嘅立場嚟講，罰同學根本上就唔係一件佢想嘅事，要班同學將來喺個社會上邊學識禮貌，學識家教，佢先至最想。嗱，後尾個鬧我嗰個阿 Sir 咧，其實我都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嘅。佢係一個超級傳統嘅中國人嚟嘅，即係佢要打功夫啊，佢要即係嗰個鬧我嗰個阿 Sir，佢要啲中文要寫得好靚啊，要你練字嗰啲啊，要你練字啊，要你體能好啊。即係佢話覺得你哋讀爛仔學校體能都唔好咧，不如你哋唔好讀啦咁樣。即係要你體能好啊，教埋體育過去。喂，但係點樣喺呢個老師手下活過嚟？佢冇試過喺呢個老師手下，好似。OK，好似冇。咁幸運啊！因為佢有冇咧？冇啊，好似冇啊，因為去到。淨係你同龍五啊嗰啲就係嘛？係啊。OK。係啊。呢個老師係比較，我唔知佢有冇啊，但係佢總言之佢唔交功課就會一定體能罰你啦，你交翻俾佢啦。跟住之後我記得我係唔讀書嘅，大家唔讀書噶啦。但係我第一次喺中學咧中文合格翻咧係因為呢個老師嘅，即係合格翻，即係。知道啲字係咁樣要寫翻落去啊！即係呢個基本嘅嘢嚟啊嘛，問問題寫翻個答案落去，其實中文嚟啊嘛，都有好冇表明合格嘅啫。各位聽眾可能覺得好疑惑，對住我哋係唔撚讀書，我哋唔撚佢讀嘅，但係我係唔讀，咁唔讀學校嘅，我哋讀咁多我哋歐文眼係個知識量係咁樣啦，我哋係咁樣啦，佢咁樣咯，即係我冇啊，係咁噶啦，唔係啊，即係嗰樣嘢擺咗上嚟。課本知識啦，課本知識你即係擺上嚟，咁啊都係吸翻落去嘅啫嘛，唔答咯，即係咁樣會咁樣嘅喎，會咁樣讀書嘅喎，跟住嗰個老師係會教你即係總之就教翻你呢啲嘢啦，即係教你仁義禮智信嗰啲嘢嘅會教你，即係你哋無恥啊，你知唔知啊？你哋咁樣，即係你哋嗰啲無恥啊，跟住佢教我哋知恥係近乎勇，點解你知道恥咧，你就有用，你就個人有用噶啦，你都唔知有用，你都唔知道羞恥，你嗰啲都唔係叫。你嗰啲叫唔識寫啫，佢話咁樣，真係好傳統。係啊，係好傳統，用嗰啲中國嗰啲思想哲學啊，去灌輸你啊，令到你知道你哋要做呢啲嘢。佢話佢都打機啊，嗰個老師即係鬧我個老師，佢都打機啊。咩三國志，佢話由第一代開始玩到而家，但係佢等到暑假或者放長假嘅時候先玩咯。玩完之後，佢都會一要翻工嘅時候。佢都教翻正嘅時間瞓覺咯，佢都要準時翻工咯。咁老師玩唔到三國志戰略版㗎啦。係冇，我懷疑佢有玩嘅。打成嗰啲打唔到㗎啦。我懷疑佢有玩嘅，因為佢應該好中意嘅三國歷史嗰啲嘢。因為咁，但係呢個老師又別開唔講啦。因為即係其實我哋監校嘅老師咧，如果唔好嘅話咧，好容易俾我哋打身嘅。係啊，你又唔好打又唔好嘅話咧，有機會俾我哋反劇就玩走佢啦。玩走佢咯，即係。略有所聞嘅呢啲，係玩走佢啦，係啊，即係好唔該嘅，即係唔應該發生嘅事嚟嘅。但係講翻嗰個肥嗰個阿 Sir，咁啊係好好嘅，因為我哋有時去到臨尾嘅時候，我哋都好多嘢都做得唔好啊，即係嗰啲嗰陣時考會考啦，應該都佢冇去到我哋會考班嘅，佢去到我哋會考即係去到會考班嗰兩級咧。
中四中五啊，係啊，中四中五咧係事實就係另外嗰啲老師教啦，好似去到中三嘅啫。中三就轉咗個老師嘅，之後中四即係中四中五嗰啲課程轉晒老師嘅。中三之前咧就係呢頭先所講呢兩個老師教我哋嘅，跟住咧教到係即係你會見到佢好人嘅阿 Sir，係好俾心機去想我哋學到嗰啲嘢，好俾心機講古仔，令到起碼嗰堂課堂唔好冇咗一啲嘢咯，咁樣咁啊，希望佢冇事啦。希望因為我係唔會，因為我無啦啦唔會諗起佢嘅，即係你因為夢起佢咧，你又講呢單嘢咧，我先至覺得就講起佢可能同現實世界有關係。如果冇關係咧，咁就最好啦。如果有關係咧，就搞笑啦。唔知就錯同大家分享咗單 V 運嘢啦。如果有就係啦。咁咧就係咯。咁啊，你不過你都唔驚啊？係咪？冇啊，其實冇驚嘅。嗰陣時，喂，搞笑呢單嘢。我話説呢個我師傅咧走啦嗰陣時咧，唔知點解咧，我頂頭上司咧係罩忌呢啲嘢，怪怪地嘅，即係唔係好想提啊。跟住不過佢都唔開心，因為佢係 friend 嚟嘅。啊，唔係啊，另一個頂頭上司，我兩個頂頭上司。嗰個有病啊嘛。嗰個有病啊！即係佢都係唔罩忌唔提，嗰啲嘢尷尬咁，我可唔會有咩好尷尬？佢又唔係做緊嘢嗰陣走，做緊嘢嗰陣唔使尷尬啦。唔知啊，即係啊，就係怪怪地咁樣啦。我自己冇嘅，百無禁忌，我覺得呢啲嘢，即係雖然我信耶穌啊，但係佢嗰陣時嗰啲平安符啊，剩嗰啲我照留咗喺車嘅，即係係啦，即係都係純粹一個，我唔會覺得因為呢一個符，所以我行車安全或者點樣啦，即係但係一啲佢嘅存在嘅一啲嘢，即係例如或者佢一啲嘅車用嘅工具啊，或者點樣，我都冇特登換嘅。佢留咗喺度，咁我就留咗喺度咁樣咯。咁又係啊，冇特別嘅，冇特別嘅。我覺得如果喺夢裏面能夠見到或者甚至係溝通到嘅，即係我覺得啦，呢啲 V 運嘢係堅嘢嘅 V 運嘢嘅話，我係開心添，睇得到。即係咯，我都開心㗎。如果係啊，我師傅做都重新講嗰個老師未死嘅，可能應該未死。唔知啊，即係唔知佢個精神狀態。唔知狀態係啊。如果今晚可以嘅話，就帶幾個 number 嚟講笑啫，真係講笑。係啊，咁就係啊。咁就我唔會覺得話哇好恐怖啊！我夢到佢唔喺度嘅人啊咁樣，我冇呢啲嘢嘅，係啦。咁就唔知啊，大家都分享下會唔會有啲奇妙嘅發夢體驗？同現實分享咗有見到天主教嘅靈咯，同現實世界有關。即係一啲預知啊，我唔係好知呢啲叫唔叫預知夢。總之好似聽落有啲 V 運有啲關聯嘅東西，咁嘅發夢嘅經歷留言可以唔使發夢啦。即係我試過我老豆走之前咧，佢係唔好講佢身體狀況係點啊，個能量氣場係點先啦。都話佢走之前係會紀念六四咯，但係嗰日係同係勁遠啊嘛，我記得你講，即係佢嗰年。我諗仲有1-2個月到先會佢紀念六四嘅，跟住無啦啦攞蠟燭紀念六四咧，跟住我都覺得有啲古怪㗎啦。即係嗰啲人係會知道自己幾時走啊。精神。因為我老豆咧就係套尾子嗰份車仔麵表咧，俾嗰啲咧應該捉飯晒嗰啲咧請神，因為佢有。所有點心都嗌咗輪嘅，應該有，即佢係嗰啲標童嗰啲嚟嘅，即係有請上身嗰啲嚟。以前係咪叫扶乩啊？我唔係好知道。唔係，佢唔係扶乩，佢唔係傳遞信息，佢係請標神上身先係。OK，標童即係有會。唔係好識呢啲傳統東西。我都唔識。係啊，佢會念咒嗰啲嚟嘅，真係會，即係佢會流血，佢會指住隻手會。乜啲孖叉嗰啲咁樣嘅，跟住會攞嚟止血嘅咁樣。咁我唔知即係反轉述式定係點樣呢啲，我唔知。點解你識唔教我？即係
識呢個摸下，識呢個咩反咩穿血玩喺度，即係我係見過，即係佢做呢啲嘢。OK。咁佢過咗身之後都留低一大堆法寶嘅，咁啲法寶好似後尾都pass 咗俾其他人，即係 pass 咗俾翻佢啲師弟啊。唔好意思，我屋企除咗佢之外冇人信呢啲。係啊，冇人玩咒術迴戰。玩咒術，我哋冇一個係嗰啲。冇人請式神啊！冇人永者係啊！冇人喺結界入邊。啲咒具俾翻你啊！嗰啲戒指啊，嗰啲咩色雲刀啊嗰啲俾翻你。咩？即係佢係有一堆嘢嘅，然之後嗰堆嘢咧就係、我唔知道最終係落咗入邊個手啊，因為佢喪禮嘅時候咧，佢啲師兄弟，因為佢唔係大師兄嚟嘅，喺嗰個門派，但係咧個師傅咧俾佢嘅，咁一定有啲原因㗎啦，即係一係就係某啲師兄弟品行唔好，又學唔晒啲拳法，或者因為佢係打紅拳嘅，咁如果你知嘅話咧，可能你係即係我唔知你係邊派，即係總之就係紅拳加標童其實唔係好多嘅啫，係啊，咁樣跟住之後咧就可能有啲師兄弟爛賭啊、爛滾啊，覺得唔可靠啊。咁我爸真係除咗係爛賭嘅、爛飲爛賭嘅，到臨尾對於我哋嚟講都係嘅。但係可能對於嗰啲嚟講係真係好撚爛賭、好撚爛滾啦。咁樣，咁我老豆就唔滾嘅，係啊，唔滾嘅，真係唔係好犀利嘅，唔滾嘅咁樣。咁所以佢咧就佢有一堆叫祖傳術式、祖傳法寶擺喺佢身上嘅。而嗰堆法寶咧，佢刻堆術式喺個前額葉嗰度。我都想講呢個前額葉。跟住之後，但係以個傳統嚟講咧，佢就應該係傳俾仔啦，仔女。但係我同後尾都信咗耶穌。唔係，咁我就係細仔啊嘛。因為傳俾我阿哥啊嘛。我阿哥係極陰啊，但係極陰，佢。又唔係好生性嗰啲咩八字嗰啲，我唔係好知道。佢到而家都會話見到鬼啊、頭痛啊嗰啲嘅。OK，係啊，即係咁樣。我係頭痛啊，唔舒服咯，大佬啊，食藥咯喂，食蜂蜜啊，菜咁啊。跟住我自己就會係好正常人咁樣過活咯。咁啊後尾又上咗耶穌，咁啊佢又更加咩？細細個喺度教我打拳嘅。跟住逼我紮馬，逼我練橋手啊，逼我打嘢啊，黐撚線，逼我穿環啊，黐撚線。當係嗰啲強身健體就算啦，就冇當嗰啲。好撚辛苦啊！你嚟強身健體啊！唔係，我知，我意思係你當呢啲係強身健體，你唔係話真係佢有啲靈力嘢嗰啲啊嘛。係咪佢有兩邊嘅？因為佢係佢密功同魔功都要勁。係啊，我唔知點解佢係練密功魔功都要勁。密魔雙修嘅。咁後尾佢咁。因為佢屋企咧，其實我細個嗰陣咧，我都唔會驚鬼嘅。但係咧，咁我其他屋企人就唔係咁睇啦，即係佢哋就會覺得啊，即係我阿哥會見到屋企有鬼啊咁嗰啲嘢啦。但係我想我屋企手樓嚟㗎，梗係個老豆咁大殺氣，即係唔係咁大殺氣，係咁撚大殺氣，冇理由啊，大佬啊，冇理由，黃色霸氣，唔係冇理由，隔離屋啦，不如試下。點解你依間啊？我成日覺得唔可信嘅，唔係話質疑我阿哥，但係我覺得可能細個咧唔開心見到啲嘢會 ，OK， 即係見到啲你認為見到嘅嘢，或者同夢境有啲撈亂嘅。而家我唔敢擔保，我唔敢講，但係即係有時我所以講就係情緒會影響到你以為見到啲嘢嘅。係啊，情緒會影響到。疑神疑鬼就係呢啲啦，疑神疑鬼。哇，有啲好離譜嘅，即係佢試過見過漢堡神偷喺屋企出現喎。OK， 其實好恐怖嘅，喺個形象上邊，屌你老母，漢堡神偷好撚大隻噶嘛！我覺得如果見到滑嘟嘟再恐怖啲，麥當勞叔叔點睇先？麥當勞叔叔就係 IT 噶啦，好醜喎！屌你老母！即係但係你講起我都未睇 IT 嘅劇集添，翻嚟喺斜度手扣咗翻嚟之後未。即係但係我屋企個女喺度嘛，點睇 IT 呢啲咁嘅嘢？咁我自己覺得就係會有影響嘅。咁所以
會唔會你日有所思，你夜有所夢咧？你喺 I T 又剔點心紙㗎啦你。死開我剔撚晒啦！你打開嗰份嘢啊！即係我諗我只能夠剔冇呢啲你冇試過。其實好多都試過啊！剔呢啲冇試，即係嗰啲廟祝嗰啲我老豆老母唔係咯。但係講緊我鼎盛時期啊！我屋企啲滿天神佛多撚到。邊個暑假唔走去玩？唔係邊個咩夏令營唔玩碟仙嘅啫？我冇玩過喎。係咩？呢個我冇玩過。我唔知喎。呢個冇玩過，因為我諗我家姐我哥都有玩過，但係我係唔會撩鬼攞命嗰啲人嚟嘅，即係我唔係探靈嗰啲人嚟嘅，我係唔相信你有，我係唔會信㗎，你明唔明白？即係我唔相信佢有，我係唔會走去新義安教會咁咯，我係唔使你證明俾我睇嘅，你明唔明白？我係100%咁認為你鳩噏啊，天主教嘅靈，你明唔明白？即係我唔會嘥腳程去證明你去理我唔夠咯。即係如果玩碟仙呢啲嘢，係我要嘥時間證明呢樣嘢唔存在啊嘛。萬一唔係因為我咧，唔係即係如果萬一係因為我咧，你哋都得嘅玩到，你哋得㗎，因為你冇。但係如果我個殺氣大咧，我一玩，大家都係唔諗同你玩嘅。咁點算啊？咁樣證明呢樣嘢係假定真啊？冇得證明㗎，你明白 ？OK， 係啊，有機會我有問題嘅喎，亦都有機會係。我唔知啊，你有冇試過玩得成功啊？我淆底唔玩嗰啲人嚟㗎。我唔係淆底啊，我係細個俾人笑我淆底嗰啲人。咁慘啊！唔緊要，我冇玩過。唔緊要，我又冇玩過。你哋玩過啲，你睇住啊。猜係啊，即係我覺得玩碟仙咧，同埋你睇恐怖片咧，係兩個級數嘢嚟㗎。嗰啲假㗎嘛。係啦，我睇溫子仁。咩木乃伊，我係睇，我都想睇啊！咩溫子仁做到嘢，我係中意溫子仁啲恐怖片嘅，因為即係溫子仁好馬騮喎。唔係啊，係啊，馬騮鬼屋兇手嗰個咯，係恐怖嘅，喺度玩啲好恐怖嘅，捉啲一錘崩落去啦，屌老母，好撚勁，好撚勁！佢用鏡頭玩，佢唔係用特技做啲嘢出嚟嚇鳩你啊嘛！即係我提我話啦，我有睇恐怖片嚟吹啊，跟住之後。但係睇溫子仁恐怖片同埋玩碟仙有兩個級數嘅嘢喎。係。我睇溫子仁恐怖片，我想睇個光影效果，睇個導演點樣手法去俾啲驚恐我啊，同埋我睇你個劇本會唔會用呢啲咁嘅驚慄啊，用呢啲咁嘅危機啊，講到故事啊。我係想俾你就算平民睇，你最多都係緊張刺激，你知道嗰啲假噶嘛，大佬啊！咁睇 AV 都啲假噶嘛，唔係真噶嘛，大佬啊！跟住咁你就玩碟仙你係探靈喎，我覺得屬於係。係。玩碟仙係探靈，玩碟仙、筆仙、銀仙都係探靈。我同學試玩石仙添。唔識呢啲嘢，我依家對於乜靈乜。其實煙灰缸都有煙灰缸仙啦，即係你擺手指啊嘛，咪仙都得㗎。係，我哋嗰啲咩嗰啲叫咩？遊戲王咧有個5個盤。係。嗰個大。鬼佬好興玩，有個 A B C D 嗰啲，跟住有個三角形喺度閃字母盤嗰啲。係啊，你手提5張卡帶，你就全場爆啊！屌你老母！我對於呢啲都係呢個認識嘅咁皮毛嘅程度嘅咋，我唔係好識呢啲嘢。咩？從來有人玩我都未玩過咯。貌似好似我哥我家姐都有玩過，但係我從來都冇試過玩咯。即係我係對呢啲嘢我係。你要我親身去探，我係冇試過，即係我對呢樣嘢我真係都係，同埋你所有嘢都有啲嘢，你會覺得係合理解釋噶嘛，有巧合噶嘛，即係譬如突然間嗰張紙跌咗落地下，假設啦，佢擺得耐，咁有風吹到咁上下佢跌，喺呢個時候跌，冇計嘅喎，萬物係要嗰一刻發生嘅喎，咁但係啲嘢冧咗，啲嘢冧咗啊咁樣，但係如果我哋頭先所講嘅就係。佢見到個上司出現，冇錯，或者我見到個老師出現。如果我過兩日發現，唔係恐怖嘅 V 運。如果我過兩日發現，咦？呢個老師真係離開咗喎。如果就係，或者而家呢個時候流離緊咧，我就屌你老母我。係 V 運㗎啦，V 運㗎，但係唔係恐怖嗰種 V 運。但係我唔明點解係揾我啫，唔明點解揾我啫，又唔係咩高徒，又唔係咩恐怖嘅，讀書又唔係叻，
操行又特別差，即係又唔係咩喺學校整咗咩壯舉啊，即係屙落地屙落校長室啊嗰啲，唔係特別頑固嗰啲人嚟嘅，我係算係我啲講到道理嗰啲人嚟嘅，講到道理嗰啲人嚟嘅，跟住即係有乜可能係呢一個人咧？即係可能要問翻所有同學咯。你有冇見到佢啊？全部都有報告，仆街，唔使證實佢死啊，肯定出事。係啊，唔使證實佢死咗未啊？老實講，唔知係啊，就算佢個人仲生存緊，佢個靈魂都唔喺到個身體度㗎。怪怪地㗎，啲殘嘢都怪怪地㗎。係啊，咁樣所以我個人認為就幾咩嘅。不過而家講咗萬幾分鐘啦，都係講呢啲嘢啦，一啲有趣嘅。咁我而家問你啦，如果你話真係再見到，你覺得有咩啟示咧？唔係啊，我就係純粹我諗，其實嗰一刻可能佢已經想同我講架車嘅狀況嘅嘢。係。因為咧，點解咧？佢話有車啦，拜拜啊嘛。係。即係我覺得可能係有關嘅，就算 even 裡面嘅對白或者成，只係我 get 唔到啫嗰一刻。跟住係咯，我覺得可能係咁嘅啫，因為全部都鳩噏估嘅啫，估嘅啫。再見到啦，我會佢講話你講清楚啲。呢個如果係鬼，呢個都係講翻中文啦。係呢個 Gary One 嘅話係真實，我可以能夠喺夢境裏面見到一啲故人嘅話，講清楚啲啦，我唔會驚㗎，嚟啦，我唔會不知幾想見到你，我仲有好多嘢想講咁樣。係咯，係啊，有陣時都係友善嘅上司嚟嘅，因為佢都係佢都對我好嘅，即係佢都係我嘅師傅嚟嘅。係啊，只不過我後尾我又唔係佢教我先嘅，跟住後期我跟咗另外一個師傅嘅咁啊，所以就係都。即係就算我哋政治上面有分歧咧，佢都冇白眼我哋嘅。我想講，即係呢樣嘢係最好嘅人，即係將嗰個觀念同埋感情分開翻。係啊，我覺得咁樣係最開心嘅，咁樣去相處。咁啊，佢離開咗我都係倍感呢個傷感嘅。其實我覺得係冇錯，因為即係我成日都諷刺做呢份工真係鞠躬盡瘁，死而後已，黐撚線。其實全部都進入呢個年齡嘅，我想講我哋啲師傅係啊，全部進入呢個可以做就嘢瓜柴嘅年齡咯，屌你老母，黐撚線工嚟嘅呢份工。有啲人又就係退休啊，有啲人我哋好似做嗰啲我哋好似做傭兵咁樣樣啊，屌你老味，即係打仗啊死咗啦個同事嚇，點解嘅？中槍啦！冇錯，第一問我哋翻咩工，直接答僱傭兵。僱傭兵啦，係啊，我哋做傭兵啊，成日周圍走啊，所以公司派我去邊度，我就喺嗰度打仗。頭先啲開頭節目仲話要入元朗添，你仲唔係僱傭兵？我哋有啲咩人請我哋？你睇下，就係咁。即係聽節目嗰班人知道我哋係邊個咧，跟住就佢哋係做咩㗎嘛？笑死！因為請我哋嗰個人其實都係呢個人嘅親戚嚟嘅。啊！即係我哋點解會做呢個份僱傭兵嘅工，係因為嗰個人請我哋啊嘛，嗰個人去揾我哋翻嚟啊嘛。咁佢退休啦，咁佢個屋企人咧就喺度工作。其實所以其實某程度上，即係都係識得大家啲屋企人咯。其實係佢又識得大家我哋屋企人啊，我哋識得佢屋企人。係啊，都有時唔會有時都會諗翻起咧，都係唔慣佢喺翻公司嘅時候咧，冇喺度嘈巴閉嘅，因為佢一定係嘈巴閉嘅。係啊，佢一定好撚多嘢講啊。係，即係佢多嘢講唔係鳩緊你啊，佢會好撚多廢話啊。都係一個幽默嘅上司嚟嘅。係啊，好撚多嘢講，好撚多整蠱嘢啊，會擺啲鐵落你嘅背囊嗰度啊。會擺啲古靈精怪嘅嘢落你個袋度啊，整蠱你咯，係啊，整蠱你咯，撞細路車撞你啊！佢唔知點解佢唔化嘅。係啊，好搞笑。咁我覺得佢咁樣離開，可能對於佢嚟講喺玩樂中離開都係一件開心嘅事嚟嘅，即係佢起碼最尾嗰刻唔係捱緊苦咯，佢最尾嗰刻係開心食嘢旅遊咁樣咯，咁樣係一件好對於佢嚟講係公平嘅事啊，係。就咁咯，短短地啦，今集
咁啊，我係啊，哋下集再揭曉究竟我個老師喺咗邊。我真係唔知，點解可能我揭曉唔到啊，係啊。可能我揭曉唔到。唔知係咁啊，係啊，咁啊留言俾我哋啦。如果你哋都有一啲發過一啲夢啊，或者見到一啲即係呢啲 vision，然後同現實世界 relate 到嘅，就留言話俾我聽你嘅經歷啦，或者 IG direct message 我哋啦，我哋都有我哋嘅 IG account 就喺呢度。咁啊，可以掃我哋 QR code，咁啊，將你嘅故事話俾我哋聽啦，我哋可以幫你讀出嚟啦，甚至上嚟現身說法去講都得嘅。咁啊，係啦，咁我哋今集節目到呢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